各位姊妹，今日咧嚟到第393條，問嘅咧就係咪有唔同種類嘅罪過嘅咧？咁係真係有㗎嚇。罪過咧可以分有唔同嘅種類嘅，譬如咧可以按佢嘅對象嚟分啦嚇。譬如話即係無端端發脾氣鬧人咁先算啦，即係發泄自己嘅脾氣啦。咁你自己掹係一個啦，咁啊唔算咩罪啊。一般嚟講嚇，你冇，但係你自己掹整嘅時候打爛咗嘢，故意打爛嘢嗱，咁咧就呢個唔啱啦，係咪？浪費啊嘛，係嘛？亦都嚇親其他人，或者對屋企人發脾氣，或者係對朋友發脾氣或者你喺街度無端端大嗌幾聲，咁都嚇親一啲人嗱。咁呢個罪過咧就唔同咯。雖然都係同一個行動同一個行為嗱，咁對象唔同，亦都有可以按住佢相反嘅德行嚟到咧分別嘅。譬如話人性嘅德行啦，我哋話智義勇節係嘛？譬如佢好浪費啲嘢，咁咪唔識節制咯。或者咧佢面對一啲應該做嘅嘢就好害怕冇勇氣，咁呢個都係罪係嘛？正義咧佢咧好剝削人嘅，譬如做老闆咁樣，但係佢咧唔得公平對待人冇俾呢個僱員咧應該有嘅待遇咁呢個不義啊。咁呢啲又或者信望愛三德三超德懷疑天主嘅愛啦或者咧冇去活出咧做一個門徒體會天主嘅愛，做一個仔女天主仔女嘅應該有嘅德行咁呢啲都可以係罪好啦，亦都可以咧係用誡命嚟分嘅譬如誡命咧就可以按前3誡就對天主嘅，後來7誡後邊7誡咧就對人嘅一般係咁樣分啦咁罪過咪可以分喺兩邊咯，對天主嘅，對近人嘅又或者對自己都可以嘅喎，係嘛？自己咧睇唔起自己啦自己好冇自信啦或者自殘啦咁呢啲咧都係㗎而家咧我哋喺靈修上咧都會睇埋咧對萬物咁所以咧呢個生態靈修啊嘛。所以如果我哋咧對呢個即係我哋用嘅物品啦唔得珍惜啦，唔得愛護啦，對大自然啦嚟到好糟蹋佢哋啦咁都係有罪嘅，係嘛？咁仲可以分咩咧？思想、言語、行動思言行為，亦都可以咁樣分類分別嘅。亦都可以話咧又可以分咧係咩？我應該做而冇做嘅，或者我唔應該做而做咗嘅咁咪有唔同嘅分別咯。好啦，分來分去咧都係罪過啦。咁希望我哋就唔好犯罪啦，係咪？咁但係咧其實真係天主俾咗我哋能力俾咗我哋自由意志我哋係可以唔犯罪嘅唔一定會喺誘惑面前咧會跌倒嘅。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聖經金句咧就係嚟自德訓篇嘅15章16節經文咁話：假使你願意，就能遵守天主的誡命，成為一個忠信的人，完全在於你自願。德訓篇15章16節。